各位主內嘅兄弟姊妹，我哋已經進入去呢個嘅復活第二主日。如果我哋會再睇翻下呢，係《若望福音》第20章第19至到31節。其實我哋會睇得到呢，主耶穌嘅一個復活，其實呢就係我哋嘅呢個信仰嘅一個核心。睇翻下呢一個耶穌嘅聖年報翻嚟覆去，喺翻最近都仲有好多人呢就會有研究，就會話呢係究竟呢條嘅聖年報係真或者係假。咁甚至有一個嘅猶太嘅一個科學家啦，咁佢亦都係一個拍攝嘅係一個攝影師嚟嘅，咁好專業啦咁樣。咁佢話呢，原本開頭佢話我要5日呢，我就要將呢個嘅復活嘅呢一塊嘅聖年報咧，要證明佢咧就係偽品，或者咧證明佢咧就唔會係值得我哋去信。咁當然啦，佢話我都唔會信天主，我亦都唔會信嚇。佢話直至佢喺整個嘅一個研究之下咧，經過咁多年，佢已經去到咧係78歲啊。咁啊，原來唔係單單講5日，係花咗咧係10零20年。佢都在所不惜，但係喺翻佢嘅最後嘅一個研究嘅裏邊唔係花粉，唔係咧呢個嘅碳14都唔係咧呢個嘅 NASA 嘅裏邊咧將佢咧係三立體咁樣咧係 3D 立體去睇出嚟。而最重要，佢話不如用呢個 DNA 啦咁樣，喺翻 DNA 嘅裏邊咧，佢再走去抄極呢個成個嘅 DNA， 佢話咧呢條嘅布咧。都未足為係證明咧係耶穌係復活咗嘅。咁我相信啦會，如果照翻喺呢個都靈嘅呢個聖年報嘅權威，佢哋會咁樣講啦。佢話我哋都唔係咧好緊張條布咧係真或者假。姑勿論咧，你哋話查咗嘅呢個咧係一條嘅布係假嘅，但我哋嘅信仰唔係掛鈎住喺嗰條嘅布好似呢個嘅科學家佢話係好似咧喺翻嗰個嘅DNA 嘅裏邊咧係呢個係非一般嘅 DNA 或者咧甚至乎咧係呢個嘅輻射係出嚟嘅一個證明啦咁樣。咁但係都未解釋到咧係耶穌係咪真係復活？咁我相信啦耶穌顯現俾嗰啲嘅門徒，顯現俾嗰啲嘅中途嘅時間，最重要一樣嘢係乜嘢咧？正如咧喺有一套嘅電影裏邊咧，瑪利亞馬達力納佢話翻俾嗰個追查嘅一個羅馬嘅士兵有一套嘅電影嘅裏邊 The Reason， 佢點樣講咧？佢話如果你睇唔到咧係主耶穌係真正嘅復活，你唔係用呢個真正嘅一個信仰嘅眼光嚟到去睇咧，你唔會明認咧耶穌係復活咗嘅。各位兄弟姊妹，如果我哋抱住一份嘅信仰，我哋會睇住嘅呢個嘅復活嘅主耶穌咧，唔係睇住嘅一條布，而係活生生嘅主耶穌。佢話翻俾我哋聽啲乜嘢咧？我係復活咗，係祝你哋平安同埋喜樂。讓我哋懷住呢份嘅心咧嚟到去堅持我哋嘅信仰，而且咧以我哋嘅一個信仰嘅眼光嚟到睇咧呢個嘅復活嘅主。係呈現喺我哋中間，願天主保佑大家。